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Testing Crystal 啊。今日咧嚟到格拉茨嘅第7區 Liebenau Out。咁其實咧第7區開始咧已經偏離咗呢個市中心，咁所以佢嘅即係嘅電車站 Straßenbahn 咧，其實去到第7區嘅邊皮嘅啫。咁啊再入啲嘅咧，主要都係靠巴士。咁我想即係同大家行下呢一邊，睇下呢邊其實個居住環境係點樣嘅。咁啊當然啦，我又唔係嗰啲咩靚女主播，咁所以你哋都唔係好想見到成日見到個頭嘅。咁所以我都會穿插一啲頭先我搭巴士嚟嘅一啲街景俾你哋睇下，因為呢邊主要都係靠巴士啦。咁我觸發到不如我同講下，其實奧地利嘅公共交通工具其實係點樣嘅喎？奧地利有9個州啦，咁唔同州佢哋點樣穿梭嘅呢？啲人咁主要呢，其實就係靠火車。咁啊，火車係 OBB 營運㗎啦。咁佢個火車票價呢，其實都貴㗎喎。咁譬如由我呢度 Graz 去維也納咧都要40幾歐一程嘅。咁但係呢，佢為咗即係減輕大家嘅負擔啦。咁其實呢邊咧 OBB 有好多即係優惠嘅。咁我自己覺得最正就梗係 OBB 嗰個 Family 卡啦。咁佢1年淨係俾19歐啫。咁你個小朋友好似5歲定6歲啦，咁就去到15歲以下，即係話未到15歲啦，15歲以下呢，咁就係免費嘅。咁而大人如果帶住個小朋友呢，都可以半價買呢個車飛嘅。咁另外如果你係冇小朋友嘅，自己去玩嘅話呢，都可以買佢嗰張即係成人嘅卡啦。咁只要66歐1年呢，咁亦都可以半價咯。咁我覺得呢個優惠係幾好，等大家去即係喺奧地利本土去旅行咧都可以實惠啲啊嘛。咁喺翻自己個州啦，咁例如好似 Steiermark 啦，咁其實我相信每一個州咧都係會有自己嘅居民嘅乘車優惠嘅。咁好似我哋以前住喺 Tirol 啦，咁都有嘅。咁我而家係住喺 Steiermark 加呢邊咧，居民只需要390幾歐咧，就可以有一張全年嘅乘車證咯。咁呢個全年乘車證咧，基本上整個 Steiermark 都可以去坐 Straßenbahn 啦、S-Bahn 啦、巴士啊，咁都係任坐。咁我覺得咧真係好抵，因為其實即係大概1歐左右一日就得啦嘛。咁如果咧係一啲小朋友係學生啊，或者係或者係讀緊大學嘅學生啊，咁都係百零，我個女就130幾歐咯。咁如果係大學生，好似170幾歐就得噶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真係好抵咯。同埋咧，佢呢張即係乘車證咧，係可以即係個 Apps 裏邊啦，亦或者可以要一個實體嘅乘車證嘅。咁啊，基本上上車咧就唔需要 show 出嚟嘅。咁我覺得好好咯，因為有陣時咧喺香港咧買完餸咧攞到成手都係一抽二掕咧，仲要去抄張八達通咧，真係想死啊！咁但係呢邊咧佢都會查呢個。都會查飛嘅。咁查飛如果咧冇買車飛咧，就好大鑊啊！大人咧好似要罰成100至150歐左右，小朋友都要50-60歐噶。如果俾人查到，所以千祈唔好唔買飛。咁但係如果你係買咗飛，但係咧又唔記得帶，咁點算咧？咁其實咧呢個就唔驚嘅，因為如果你係有買飛咧，咁嗰個查票員咧會俾張罰款單你噶嘛。咁你只要根據嗰張罰款單，喺3日內 send 翻 email 俾嗰間即係呢度嗰個營運商啦，咁 send 翻你自己嘅乘車證個副本俾佢，咁就可以即係免卻翻個罰款噶。咁我覺得呢個都幾好咯，因為有陣時真係唔記得咗，但我個女就試過幾次啊。但係如果真係冇買年票咧，就都幾頻能嘅。咁有啲人咧，佢雖然住喺度啦，但係佢覺得自己唔係成日出街咧，咁都會買即係單次飛嘅。咁啊就要去到呢部機嗰度咧去撳咯，一次1個鐘頭嘅飛咧大概3歐啦。咁跟住如果係24小時就要6歐幾噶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本身住喺度嘅話咧，好多人咧都會去嗰啲嘅售票處啊，或者呢啲嘅便利店啊，去買翻10
張嘅一沓嘅飛嘅，佢因為佢買10張嘅話就會優惠，好似有成30幾個 percent 嘅優惠嘅。咁如果係買嗰啲即係10張票嘅話咧，就要去翻呢個打時間嘅機啦。咁入翻張票去打翻你乘車嘅時間。咁如果冇做到咧，都係要罰款㗎，所以就要小心啲啦。咁頭先講啦，其實咧成個 Steiermark 或者9個州，佢每個州都好大噶嘛。咁唔可以話啊，咁 Straßenbahn 就主要喺市區嗰度行啦。咁唔通其他地方全部靠巴士咩？咁梗係唔掂啦。咁所以咧呢度亦都有叫做一個叫 S-Bahn 嘅嘢。咁佢都係 OBB 營運嘅。咁其實都係火車啦。咁但係主要咧就係即係服務翻嗰個州嘅即係來回咯。咁點解叫做 S-Bahn 咧？因為其實佢全名就叫 Schnellbahn。Schnell 即係快，咁即係好快，比巴士或者 Straßenbahn 好快咁去到你嘅目的地，所以就叫 S-Bahn 啦。咁喺維也納咧 Wien 其實咧都有 U-Bahn 嘅，即係地下鐵啦。咁始終維也納都係奧地利嘅首都嘛，佢係比較大嘅，咁所以就需要 U-Bahn 咯。但係咧好似我哋呢度加沙同埋 Innsbruck 啊、Salzburg 啊嗰啲就冇。即係地下鐵嘅，咁主要都係用 Straßenbahn。咁你話啊，其實奧地利喺歐洲嘅心臟喎，咁佢去其他歐洲玩，其實有咩方法呢？咁其實奧地利有成6個機場嘅喎，咁所以即係去第二啲地方玩呢，就唔係一定要去維也納機場嘅。好似我之前去法國啦，去法國巴黎，其實咧都係喺 Gas 呢邊咧直接搭飛機去呢個巴黎嘅。咁好似 Linz 或者 Salzburg 咧，都係有佢哋嘅自己機場嘅。咁其實呢度仲有長途巴士㗎。咁啊，主要比較出名就係叫做 Flixbus 啦。咁我之前去克羅地亞咧，就係搭呢隻長途巴士，搭3個鐘頭就到㗎啦。所以喺奧地利住咧，去邊度玩咧都好方便啊。咁當然仲有火車啦。咁我之前去米蘭啦，去呢個斯洛維尼亞咧，咁我都係搭翻火車 OBB 去嘅。咁講翻第7區 Liebenau 啦，咁頭先講啦，佢嘅Straßenbahn 咧就去到邊皮嘅啫，咁但係佢個總站其實咧就係一個大型商場，咁就叫 Mullpark。咁呢個商場喺 Graz 嚟講都算大噶咯，都幾多嘢行。不過如果你真係好中意 shopping 嘅話咧，就千祈唔好移民嚟奧地利，因為你睇下其實呢個都叫大嘅商場啦，佢都唔係話好多嘢賣咯。咁你睇下啲乜嘢賣啦。喺啲大型商場咧，就一定會見到 Interspar 呢啲 supermarket 啦，亦都會見到呢個 MediaMarkt 呢啲電器鋪頭啊。咁賣文具嘅 Lidl 咧，亦都有兼賣一啲玩具啦。因為而家夏天，所以有好多嘅沙灘用品啊。賣衫嘅咧就有 New Yorker 啦、Hollister 啊、H&M 啊咁咯。雖然我頭先就投訴呢啲商場咧冇乜嘢賣，不過咧行呢啲商場真係幾舒服嘅。你睇下冇乜人嘅咋，食嘢咧都唔需要等位咁滯㗎。喺 Mullpark 咧就會揾到一啲特別嘅鋪頭啦，例如 LEGO 啦，又或者有買啲 anime 啊 figure 嘅鋪頭啦，亦都會有咧賣水貨嘢食嘅鋪頭嘅。喺奧地利咧，都仲會有幾間啲大型嘅書局嘅喎。
咁頭先我就喺呢個梅帕搭巴士過嚟啦。咁其實呢度巴士咧，即係繁忙時間大概就10至15分鐘一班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去到夜晚黑8、9點嘅時候咧，要成半個鐘頭先一班，所以咧千祈即係唔好諗住有呢個夜生活啦，係冇㗎。今次同你哋分享奧地利嘅交通啦，同埋同你哋行下利賓奧第7區嘅即係居住環境，希望你中意啦。我之後就會拍第8區㗎啦，我拍完之後咧就會放喺呢度。咁而家就睇住第6區先啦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